嘉怡，你仲係人類㗎，你背住我拆招牌刑警，你點都得罪我。你以為我想咁乜流水？係你逼我㗎，我而家犯唔到以前過癮㗎啦。嘉怡，我哋喺勞動局領個證㗎，我係你合法嘅流水，呢間照相館係我哋屋企啊。你而家仲記得呢間照相館係你屋企嗎？為何呢間照相館每日朝六晚十無償加班，但係你竟然將22歲嘅佢帶嚟我面前，仲要我呢個老油條手把手教佢，你好核突㗎！我係驚你年紀大，我驚你攰啊。你係想炒我魷魚，然後招嗰啲又靚女又中意食大餅嘅靚妹？唔係你諗過啊，嘉怡，你先係我心目中最叻嘅主播，我同佢哋只不過係職場作戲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唔聽，我要同你離職，呢份離職協議書你簽名啊！我係會清㗎，咁樣啦，我哋俾對方30日嘅冷靜期，如果30日之後我哋執意仲係要嚟嘅話，留到過門口見。好心一早放開我，從頭努力也很好，通通都不要好過啊！為何唱着這首歌？為約和分手，問你是否原諒我？